629 47 Avenue 屋崙國偉屋，loft 就好大啦，但係咧而家係執緊。呢度咧ขึ้น落去。然後呢度草場，呢一度點解裂成咁嘅咧？可唔可以講講？嗱，呢度咧後邊有個鐵閘，然之後後邊啊可以後邊呢度泊車入嚟，呢度咁樣。而家隔離呢度咧就起緊一間，以前係可能有啲車。隔離呢度嗰啲設施。下邊咧有個地牢，地牢呢度都好大啊，可以按嚟執下嘢。呢條路啊咁樣出。呢度有個廁所，佢以前可能分租出去唔通？呢啲窗安啲鐵閘，估下幾錢呢？呢度有個台，佢呢度擺啲嘢食喺度，揾張梳化咁坐下都幾係嘢喎。坐喺部飲咖啡咯。嚇，係咯。呢個唔知係以前係咩啊？棵樹啊？棵樹嚟㗎。嗯。